大家睇住啦，我老婆就係飲咗一段時間呢個湯呢，一覺瞓到太陽曬屁股，連夢都冇再發過添。嗱，而屋企人小脾小胃比較稀，顧住夜晚11點鐘仲係瞓唔着嘅話，咁今日你往分享嘅飲靚湯呢，你哋認真學起身噶啦。首先準備一份豬脊骨，我今日買咗斤嘅量，加翻匙羹嘅鹽，同埋一殼嘅清水浸翻佢半粒鐘，咁樣呢，就可以有效逼出豬骨入邊嘅血水同埋雜質噶啦。你睇幾咁污糟，跟住凍水落鑊，用老黃嘅氣聲3件套飛飛水，水滾之後呢，記得撇走啲泡泡啊。嗱，好多姊妹係飛水嘅時候呢，都習慣性冚翻個蓋，其實咁樣係錯噶。正確嘅做法呢，係唔需要冚蓋嘅，咁樣腥味啊先係徹底咁揮發出嚟噶。跟住我哋再撈佢出嚟，用溫水嚟清洗乾淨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如果你都中意老黃分享嘅養生靚湯嘅話，不妨幫老黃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，笑口常開。準備黃芪、麥冬同埋杞子，我呢度每樣都係10克，仲有鐵皮石斛15克，龍眼乾15克，同埋氣心蓮子30克。重點就係呢個靈芝㗎啦。嗱，好多人以為靈芝呢係非常之名貴藥材嚟嘅，但係呢個錯㗎。真正嘅靈芝呢係1年生長期植物嚟㗎，所以大家以後碰到咩所謂嘅千年靈芝啊，一定虛假宣傳嚟嘅，千祈冇人搵笨㗎啦。靈芝洗乾淨之後呢，記得加水浸翻佢半粒鐘，咁樣佢入邊營養成分啊，先可以充分咁釋放出嚟㗎。味道甘甜又唔苦，通常嘅色澤係比較均勻嘅，依然冇咩白色，並且聞起身呢冇咩酸味或者梅味，易捨棄啦嘛。跟住水滾之後呢，我哋先將啲豬骨倒埋落去，洗乾淨嘅材料亦都冚唪唥倒晒落去，再俾多3片嘅薑片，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再轉翻最細火煲佢1粒鐘。最後我哋俾少少鹽同埋杞子就得噶啦。佢飲落去呢，清甜又解膩，並且溫補得嚟呢，仲十分之有營養添喎。嗱，真係咪飲咁多喎？咪我驚你冇調鬧鐘啊，瞓到9點10點都唔知醒噶。老婆，靈芝蓮子湯煲好噶啦。哇，你真係抵讚嘅啫。哇，真係濕水麵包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啊，嗱臨點讚收藏起身，轉發俾你屋企人試下啦。配方同埋注意事項呢，打喺評論區噶啦，記得睇睇。